麻煩去星巴里，我有卡要開。收到，即刻到。身體健康，龍馬精神，馬上發財，好卡神中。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星巴里，我係星巴。今日呢，就嚟到馬年嘅初七，就即係人日啦。咁啊，星巴喺呢度呢，就恭祝大家生日快樂啦，身體健康，心想事成，萬事如意，財源廣進。最緊要啊，同埋龍馬精神啦。咁啊，同埋呢，就一定要好卡上中啦。咁啊，今日呢，就初七，咁呢，星巴就準備咗呢幾盒卡呢，就俾自己開下嚟自娛嘅。咁啊，當然啦，就拍片同大家一齊分享下星巴嘅開卡狀況啦，睇下有冇啲好嘢中到啦。咁啊，不過開卡之前呢，首先呢，我哋就要請出我哋嘅馬神，嚟坐陣嘅。今年啊話晒馬年啦，咁啊，所以呢，就要請隻馬出嚟呢，就坐陣下嘅。咁啊，擺喺度等佢鎮住，咁啊，希望呢，可以中多啲好卡啦。好啦，咁我今日會開啲咩卡呢？咁呢，就係首先呢，就會開兩盒呢個 Donruss WNBA 嘅 Mega Box 嘅。咁啊，呢盒卡入邊呢，就有105張卡喺入邊啦，都好多嘅。咁啊，入邊呢，就除咗 base 卡啦，咁啊仲有 insert 啊、parallel 啊咁樣啦。咁呢，同埋呢，佢每一盒卡入邊呢，都一定會包一張呢簽名或者波衫嘅卡嘅。咁啊，當然啦，即係開波衫嘅卡就機會率呢就會大過簽名啦。咁呢盒卡呢，咁啊除咗波衫同簽名之外啦，咁啊亦都會有啲 SSP 嘅。咁好似 Downtown 啦。咁啊當然啦，咁啊呢盒卡呢，我哋會追咩呢？咁啊追呢個 Paige Bueckers 啦，就係新人王啦。咁另外呢，就會再追下呢個 Caitlin Clark 嘅。咁就第二年嘅 Caitlin Clark 啦。咁就好啦，事不宜遲啊，即刻開。咁啊呢盒卡就喺 eBay 嗰度買翻嚟噶啦。咁啊可能唔知啊，即係又唔可以太過陰謀論喺度諗人哋嘅。咁啊總之個賣家呢，咁啊希望啊唔好開完開剩啊，剩翻啲唔好嘢俾我啦。咁好啦，第一包，哇咁易開嘅，哇第一張已經係 Caitlin Clark 咯喎 ，Caitlin Clark 第一張，呢個就 Brionna Jones Atlanta Dream 嘅新人，又係 Atlanta Dream 啦。AJ Watson， 咁啊呢啲 base 卡就唔讀啦。咁啊睇下即刻快立呢，睇下有冇啲 rookie 卡啦。咁啊同埋呢一啲 insert 啊或者 parallel 咁樣啦。咁啊呢啲都係 rookie 卡嚟 ，rated rookie 啦。呢張冇嘅喎，原來就已經唔係 rated rookie 啦。咁啊擺起張 Caitlin 卡先。好啦，咁啊即刻睇呢個 rookie 啦。咁有呢個 Saniya Rivers， 咁啊Hailey Van Lith， 咁啊呢個都唔錯嘅，都唔錯啦。咁跟住咧就仲有呢啲就insert 卡啦 ，franchise features 啦。咁就呢個 K Martin， 咁都係新人嚟嘅，係咪咧 ？Golden State， 咦呢張反轉嘅係咩嚟嘅咧？哦 ，foil 啊。咁咧呢個就唔係新人嚟噶啦。好，第二包。其實摸唔摸到邊包卡有波衫或者簽名？唉，唔好理啦。好，第二張，第二包。咁啊，Let's see how。
好快過啦呢啲。哇！呢、個 Sophia Cunningham 唔知同 K Cunningham 有冇關係呢？ Tracy Pum 好多衫好多相都唔係佢哋打緊波嘅相嚟嘅喎。好啦 ，Rated Rookie 啦，咁啊呢個 Asa Sivka 呢個 Sarah Ashley Barker， 咁啊呢個就係啲 insert 啦 ，Tunnel Vision 同埋哇一張綠色喎，呢張綠色係咩 Parallel 嚟嘅喎 ？Kiki， 喂呢個 Rookie 都唔錯嘅喎，呢個都唔錯嘅 Green Shimmer， 咁應該係佢獨有嘅啦。咁咧呢盒卡咧，咁佢有個獨有嘅 Parallel 嘅，咁就係呢個 Dragon 嘅Parallel 啦。咁啊睇下會唔會好彩開到啦？咁都好難開嘅，因為好啦，咁啊快啲啦。咁啊呢啲 base 唔睇啦，去到臨尾嗰個開始 Rookie 咧就開始啦。好啦，呢、個就係呢個Senha James、Maddie West。好啦，呢個 insert 啦 ，My House。咁咧睇下呢個啦，呢、個就 Blue Shimmer 喎。哇！如果中到 Clayton Clark 就唔錯啦，或者呢個 Paige Becker 啦，真係好厚。好，咁呢個咧就係亞洲球員啦。咁啊呢個 Kylin Chan， 咦？呢、個似係波衫咯喎 ，Angel Reese 嘅波衫。睇埋後邊嗰張啦。foil 嚟啫。好啦，咁啊揾佢甩下啦。睇下呢張波衫咧有冇 number 咯喎。哦，應該冇啦 ，Jersey Series 就咁普通一件波衫啦。咁但係哇，都質地唔錯嘅喎。好啦，睇下先。It's not associated with any specific， 即係唔係 Game One 嘅啦。好，擺一邊先。咁啊，開咗張波衫啊，即係唔會有簽名啦。好，再嚟啦。喂，中啦，中呢個人嘅 Paige Becker 嘅 base 啦。咁個 centering 好靚啦。後邊 Georgia Amori， 哇！呢、個 Rookie 嘅 My House 喎 ，Georgia Amori 咁啊，好啦，睇下呢個啦。呢、個係 Bridget Carleton。好，咁我哋入起個 Rookie Paige Becker 先啦。呢個咧 Green Shimmer 呢個咧 Rookie 咧都要入下嘅，呢、個都唔錯嘅。好啦，擺埋呢邊啦。咪 Clayton Clark 都入下啦。好啦，咁咧就波衫都梗係要入下啦。Angel Reese 嘅波衫，好，跟住啦。
哦，前面啲 base 快過啦，好啦，好啦，跟住啦，呢個 Lucy Olsen，呢個 Anisha Morrow，咁啊呢個 My House 啦，咁同埋咧後邊呢個 Kiki，哇，仲將呢個 Parallel 啊 Insert 都唔錯啊！好，跟住，好嚟啦 ，Raid Rookie 啦，好啦，呢個就係 Tiana Purple、Sonia Citron、My House 同埋呢個 Red Shimmer 嘅 Katie Lou Samuelson。哦 ，Rookie，咦，又嚟一張 Hailey Van Lifer，咁呢個咧就係 Sophia Cunningham。哦，等等，Raid Rookie 啊，好啦。OK，又係佢啦，佢嘅 base Dominic Crunch Time，哇呢個 foil，我第一盒嘅 last pack 啦。好，呢個 Sabrina Ionescu，哇，呢個邊個嚟㗎？Let's see how 嘅 Net Marvel。好啦，咁啊平平淡淡咧就完咗第一盒啦。好啦，咁我哋繼續咧嚟第二盒咯喎。咁希望咧有機會啦嚇，可以中到下簽名啊！或者 number 卡都好啊，開張。好啦，嚟啦，摸下先。呢個似係有波衫咯喎，呢個好厚啊！呢沓卡，我哋睇下係咪咯？咦，又唔係喎。哦，Sarah Ashley Becker、Kylene Chan，呢個就呢沓就冇特別啦。好，又飛啦，好啦 ，Rookie，Tunnel Vision， 睇 number 唔係，哦呢張金色嘅 Press Proof 嚟嘅喎，唔同啲嘅喎，有 Press Proof 字樣喺度嘅喎，之前嗰啲有啲都冇喎。好。
係呢個 Lucy Olsen 啦 ，Nisha Morrow， 咁就 Hayley Van Leaf 嘅 Net Marvel， Caitlin Clark 嗱 number 啦，噔，哦金色嘅 Press Proof， 咁都唔錯啦。呢個女子都啲卡價都真係唔講得啊！呢包厚啦，呢包又係波衫啦。咁開埋其他先啦。好啦 ，Senna Rivers、Hayley Van Leaf， 咁啊呢個就係 Angel Reese 啦，咁同埋呢個 Foil 嘅 Storm。好，呢包擺埋一邊先，嗰包肯定係波衫啊，厚厚地嘅。臨尾四張，好啦，呢個啦，又係呢個新人啦。咁啊 ，Silker 呢個 Sonia Citron， 咁啊一張淨係中到一張呢個 Caitlin Clark 嘅 base 啊，唔係呢個 Paige Becker 嘅 base 啦，咁啊其他嗰啲都未中到啊。咁啊希望嚟緊會中到啦。好。又係呢個 Net Marvel 嘅唔識，喂，幾多張好嘢嚟啊！好新人，嚟嚟去去啲次序都一模一樣嘅 foil。好啦，哇，又係呢啲嚟嘅 Tunnel Vision Carrington。Dallas Wings Gold Press Proof， 喂，嗱又嚟一張啦，嗱 Paige Becker 啦 ，George Mawroa 啦，咁啊都係，咦？頭先嗰盒多嗰啲紅色同埋藍色嘅 parallel 喎，呢盒就完全見唔到喎，嗰啲係咪 number 嚟㗎？啲 shimmer 嗰啲，再睇睇先，係嘛？第二盒完全見唔到喎。嗱呢張啊，係喎 number 嚟嘅喎，399喎。之前咧，嗱呢張，哇呢張49嚟嘅喎，哇一盒入邊有2張 number 喎，咁呢張綠色咧？呢張綠色咧？呢張綠色就冇 number 咯喎，哇！完全睇漏眼啊，睇漏晒眼。好啦，咁啊都叫做有2張 Caitlin 呢個 Paige Becker 嘅Rookie Card， 咁啊仲有一包啊，仲有個波衫啊，咁希望嗰個波衫咧都會係 Caitlin Card。
Trading Card 或者Page Backer 更加好啦。好啦，就應該肯定係波衫嚟㗎啦。係冇錯啦。好，咁我哋睇咗呢個先啊。呢沓係咩啊？全部都係 Raider Rookie 嚟嘅喎。呢沓點解亂咁擺㗎？我擺到亂晒。好啦，綠色嘅喎。好啦，呢個咧 George Amori， 呢個就普通 Silver 啦 ，Foil 啦。好啦，咁睇下先。睇到邊個咯？Tammy Fratnell， 咁佢識我，我唔識佢啦。好啦，咁開完兩盒啦，咁有兩張波衫嘅 Angel Reese 同埋呢個 Tammy Fratnell。咁咧，另外咧，原來一盒入邊咧就出咗兩張 number 嘅，咁一張限量399啦，咁另外呢張咧就限量49添。咁呢張咧就冇 number 嘅，唔知係咪獨有嘅咧？呢張係 Green Shimmer， 呢張係 Green Shimmer。咁兩張呢個Page Backer 嘅兩張佢嘅 base 啦 ，base 嘅 Rookie 啦。咁另外咧就有一張 Trading Card 嘅 base 啦，咁另外一張 Tunnel Vision 嘅 Gold Press Proof， 咁係咁多啦。好，擺喺馬仔隔離先。咁呢啲咧就執佢先，因為星巴咧仲有卡開嘅。呢條片咧就可能會長啲啦。咁好啦，擺埋一邊先。好啦，跟住星巴會開啲咩咧？咁就係咧會開呢個 Topps Chrome 嘅 Mega Box。咁咧我就買咗3盒嘅，咁同埋咧仲有一盒 Fanatics 嘅 Mega Box。咁呢盒入邊咧，除咗佢有獨有嘅 Skylights 嘅 Reflector 之外咧，咁咧仲話有機會咧可以中到一啲波衫簽名、球衣簽名係真嗰啲喎。好啦，咁最尾先開佢啦。咁開咗呢啲 Mega Box 先啦。咁咧呢個咁嘅 Mega Box 咧就啱咧 Topps 嗰度咧就出咗一啲notice 啦，就話個盒嗰度咧，因為佢標明咧係 Blue X Fractors 嘅，咁但係咧最終咧出嚟咧就全部都係普通嘅 Silver X Fractors 啦，咁所以咧佢就咧會接受咧我哋啲卡友咧咁中咗之後咧就寄翻去咧就換翻一個 Blue 嘅 X Fractor 啦。咁當然啦，
咁啊當然啦，即係都唔你寄翻去佢就一定會同你換啦。咁但係始終都有個限期嘅。咁咧就會係喺6月底前就要收到㗎啦。佢如果唔係咧，就當你唔寄㗎啦，冇㗎啦。咁就由於佢呢個咁樣嘅 notice 咁出咗之後咧，咁呢位阿生咧 Cooper Flag 嘅卡咧，嗰個 X Factor 咧就即刻咧飆升咗啲價錢啦。因為咧，如果藍色嘅話咧，就同佢嘅波衫咧嘅顏色一模一樣啦。好啦，講多無謂啊，即刻開啦。嗱，就係呢啲啦 ，X Factor 啦。好，睇先 ，Nikola Vucevic 咁同埋LeBron James 唔錯啦 ，LeBron James，LeBron James 係震一震閘先。哇 ，Middleton 啦 ，Mike Conley、Emmanuel Quickly， 咁啊 Colin Sexton 啦 ，Zach LaVine， 同埋Kobe Bryant。呢張咧就叫 Wave 嘅啫，咁呢張咧就冇得寄翻去換噶啦。呢張就冇得寄翻去換啦。咁但係始終都係 Rookie， 咁都要擺一擺先嘅。好啦，跟住啦，最好啊中到 Cooper Flag 啦嘅 Base 啦，或者 X 同埋 X Factor 啦。哇！又一張 LeBron James 嘅 Base 啦。Trae Young， 呢個就係Dalen Harper 嘅 Insert 啦 ，Activators 啦，擺呢邊啦。咁另外Bobby Portis 啦，同埋 Donovan Mitchell 嘅，加油啊星巴！大家幫手星巴集氣啊！咁呢個 Mega Box 咧都有機會出嗰啲 SSP 嘅喎，咁啊呢個就冇機會啦。呢一包就好啦 ，Fred VanVleet 同埋呢個 Oso Iguodala 嘅，好啦，咁又係 X Factor 啦。哇 ，number 呢個Marcus Sasser， 咁啊 Jordan Poole 同埋呢個 Trey Murphy。冇遮住啊！尖王冇阻住尖王，擺翻下尖王出嚟先。係啦，震一震。好。Con Canepo 後邊DeAndre Hunter 後邊 Kyrie Irving， 哎呀，好啦 ，last pack 啦，好啦，睇下先。Cooper Flag Serenity 後邊，Nolan Triori 啊，好，即刻入起佢先。旗幟哥，好啦，第二盒。整個 Cooper Flag 嘅 base 嚟都好啊！
哦，今次由底開上面啊，今次有啲 feel 啊，又係冇啦。好啦，呢個就係 Igor Demon 後邊 Nickeil Alexander Walker， 哦 Jeremiah Fears， 好。咁啊，Igor都打得唔錯嘅。咁當然啦，都係網隊，因為太弱啦。Rookie Wagner， 哦喲 Ace Bailey， 哎 Chris Duarte， 哦 Taylor Horn Tucker， 網隊太弱啦，所以咧所有新人都基本上可以上陣，有一上陣咧就有機會俾佢哋表演㗎啦。咁啊，所以咧就自然落場就自然會有表現啦。不過今年嘅新人咧真係個個都唔錯嘅，個個都唔錯，咁啊都打得下嘅。Marcus Sasser， 哦 Tyrese Maxey， Tristan Da Silva，Jalen Duren， 唉，好氣餒啊！不過 Cooper Flag 嘅卡真係好難開，真係好難開，好似 SSP 一樣，真係好難開。Max Christie 呢個就係Asa Noel， 咁啊都係新人嚟嘅。咁呢個 Mega Box 咧，一個 case 入邊咧就有20盒啦。咁咧20盒入邊咧就大概咧可以開到2張簽名出嚟啦。咁所以咧機會率咧亦都係好低嘅啫。好啦，睇下會唔會中到一啲，反而會唔會有機會中到 SSP 仲好啦。咁啊一 case 大概會有機會會中到1張，有好彩咧就會中到Cooper Flag， 哇唔錯啦，唔錯啦，呢張卡Cooper Flag。好啦，跟住啦 ，Ron Holland 咁同埋呢個 Noah Essengate， 好啦，完咗第2盒啦，咁啊 last 盒啦，咁啊有 Cooper Flag 嘅 base 咧，咁咧就想貪心啲啦，想要埋佢張 X Fractor 啦，好唔好啊？得唔得啊？得唔得啊？奇次哥？咦，佢好似岌頭喎，奇次哥。好。咦，頭先由底反轉上嚟開掂喎，再嚟啊，再試下。哇！呢包咁難嘅。好啦，希望有好嘢啦。冇啊 ，Trey Johnson 呢個就 Colin Murray Boyles， 咁都係一個有潛質嘅新人嚟嘅，咁啊打中鋒嘅位置啦，咁啊都有潛質嘅。咁呢個就 Jalen Wells 啦，後邊就係呢個點讀啊
Yannick Conan Niederhauser，唉，讀都未識讀啊！有張特卡 Sleek Finish，Cole 呢個就係阿 Carter Bryant 咁啊參加入樽賽，咁啊都表現得唔錯嘅。Mark William 都 OK 啊 ，Carter Bryant 啊，有一張佢嘅 base 啊 ，Jalen Well、Magic Johnson、CJ McCollum、Zion James， Bradley Beal。好啦，睇下呢邊先，甩一甩，睇下有冇 Maverick 嘅字樣，冇嘅。咁啊 ，Zion James 啦 ，Bradley Beal、Kawhi Leonard、Ball Duty 嘅 Jaylen Brown， 呢個 Jalen Williams， 呢個 Chicago Bulls 嘅 Kobe White。喂，last 咯喎！對我好啲好冇？冇啦。Walter Clayton Jr. 呢個 Amen Thompson 咁同埋呢個DeMar DeRozan。喂，我想貪心啲啫。有張 Hyper 係 Tyson Salon、Jonas Valanciunas、Jaden McDaniels。Last pack。冇啦，冇 K-Sit， 冇，有張斑馬 Wembanyama。打橫就唔係啦。Lauri Markkanen， 睇呢邊，因為佢哋可以睇得唔快，知係咩嘅 Trailblazers。楊漢森，Mark Eaton。冇啦，三盒呢個 Tops 嘅 Mega Box 咧就中到LeBron James 啦，咁啊中到 Cooper Flag 嘅一張 base 啦，同埋一張insert 嘅，咁啊都叫咁，同埋有一張 number 啦，就 Marcus Sasser 啦，咁就限量係199嘅。咁其實都算 OK 啦，咁樣冇啦，開埋呢盒啦 ，Fanatic 嘅，咁啊有個 Skylight 嘅exclusive 嘅，咁啊睇下會唔會中到 Cooper Flag 咯喎，咁亦都咧睇下好唔好彩咧，就可唔可以中到嗰啲波衫咯喎，波衫連簽名咯喎，咁啊稱落去咧，感覺上咧輕啲嘅，咁啊呢盒卡啊當然啊貴過頭先嗰啲 Mega Box 啦。有張 VJ 啊 ，VJ Edgecomb， 咁啊季初嗰陣時就勁啲嘅，但係嗱呢個就係嗰個 Skylight 嗰個Parallel 啦，咁啊好靚嘅，咁啊有呢個 Stephon Castle 啊，咁啊 Paolo Banchero 嘅，
個就木狼嘅新人啦，後邊 Aaron Wiggins。底特律嘅新人 Chess Lancer、Hugo Gonzalez 嘅 Skylight 冇用咧，我唔係想中呢啲咧，我想中 Cooper Flag 咧。Dalen Harper、Benedict Mathurin 咁啊轉咗會去快艇啦。Liam McNeely 呢個 Anthony Davis、Chris Murray 同埋呢個 Colin Murray Boyles 嘅。冇特別啦。呢個 Kasparas Yakasunas 咁就拉屎兩包。又一張特卡 insert 卡，咁咧就係呢個 Sleek Finish 嘅 De'Aaron Fox 啦。Thunder 嘅 Alex Caruso， 咁同埋呢個 Clippers 嘅Zubac。好啦 ，last pack 啊 ，last pack Magic，thank you。冇冧巴冇特別啦，呢張似係帝王嘅色添。好，我睇下係咪帝王先啦。唔係喎，呢個係咩 ？Timberwolf 喎 ，Naz Reid 啊。好啦，咁呢個 Fnatic 咧，呢盒卡咧就好失望啦。咁啊冇嘢中到啦。真係冇嘢中到啦，咁啊淨係中到呢啲嘅 Skylight 嘅 Pair 啦，咁又亦都係冇勁人嘅，咁啊反而頭先 Mega Box 咧就唔錯啦，咁啊中到啊 Cooper Flag 同埋咧 LeBron James 嘅，咁又好啦，呢條片就到呢度啦，咁啊祝大家啊〜新年快樂啊！生日快樂啦！咁啊，下條片見啦，拜拜。好啦，呢條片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嘅收睇。如果大家都中意星巴片嘅，就麻煩大家按讚、訂閱同埋分享啦，撳埋個鐘仔，有新片就會通知到大家啦。好啦，下條片再見，拜拜。